咯嚇，咁樣其實咧，你習慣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咧，即係你嘅得嘅咧，會比你失嘅多嘅嚇。咁啊，人哋會記得你添啊，因為咧你講啲嘢係同個個都唔同嘅嚇。咁但係咧，真係嘅點解要講逆向思維咧？喂，點解而家香港回歸咗之後，好似乜嘢嘢啊，我哋都要諗話政府做得唔夠，政府做得唔好。一嚟個個政府都係做得唔好，個個政府都係做得唔夠。第二，即係頭先不論講綠色嘅議題，講各種頭先就業創業，講呢個少數族裔或者即係呢個各種嘅議題，其實淨係靠政府做嘅嘢呢，要等幾耐先至夠呢？我哋嘅機制喺香港嗰個政治嘅機制係咪容許一個咁嘅轉變呢？你再去要求啲咩嘢嚇？頭先呢位先生講嘅係啦，你話要求要政府係即係點樣開嗰啲位嘅？喂，其實係咪真係咁容易做到呢？定係會唔會我亂講嘅就係話，不如可能走去啲學校度話你收外國學生都已經可以收啦，唔係一定要收中文㗎。會唔會要佢就係即係喺學校嗰個層面去做，唔好靠政府呢？等等。即係我會覺得呢，好多嘢呢，我哋而家呢好多時都喺度等嗰啲政策出嚟。一陣就講 CEPA， 而家 CEPA 都唔出到第幾輪啦。實際上呢，就政府就攞完彩之後呢，對業界嘅幫助，我如果戴業界嗰頂帽嚟講，好多時呢其實幫助係不大嘅嚇。咁但係個個呢而家慣咗呢，就係等每年就派糖嗱，下個禮拜又派糖啦，睇下派啲咩。咁呢，但係會唔會我哋用個新嘅思維，就係我呢度打錯字，唔係創選，係創造機會。咁我哋點樣去創造翻自己嘅機會呢？點樣去創造嘅新嘅市場呢？仲有點樣可以諗，即係諗得大啲啦？嗱，呢一個有少少其實又回應頭先呢一個頭先我哋講呢一度講嗰個創業嗰個問題啦。幾年前我睇過中文大學佢有一個嘅創業中心，佢哋做嘅一個研究，兩三年前到啦。佢嗰陣時研究咗出嚟呢，去揾香港嘅創業者同埋揾深圳嘅創業者，其中一個 finding， 其中一個結果，佢哋發現呢，就係話喺內地。當時佢主要係深圳區域入邊嘅創業者呢，佢哋嗰個思維呢係諗住佢哋要做得好大，佢要係做一個係有 growth 嘅 growth oriented 嘅，即係話咩意思呢？最後佢個個都係話佢做唔做到一回事嚇，但係有人做到個 QQ 騰訊，你買咗佢啲股票就發達啦，係咪？即係騰訊 QQ 香港冇乜人用嘅，但係大陸好多人用噶嘛，你都應該聽過啊。咁佢因為大人細路都聽過，因為大人就買佢啲股票，年輕人就可能知道有呢個咁嘅 ICQ 呢個 IM 嘅嘢。咁咧，所以呢間公司大人細路都會識嘅。咁騰訊都即係話大陸個深圳或者嗰度嘅一啲嘅創業公司咧，個個都諗住咧，我要做到中國最大，我要做到全世界最大，我要做到乜嘢嘢？香港嗰啲咧就即係我唔係話貶低佢哋，但係即係某程度上係喂，我要開間茶餐廳嚇，我要咩嘢？我要開個乜嘢whatever 嚇，回本係啦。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我哋唔識得去即係 dream big 一啲，諗大一啲嘅咧嚇？你做唔做到一回事，但係你如果諗細咧，你即係人哋以前即係阿媽教我讀書都係啊，你諗住攞 A 就攞 B 啊嘛，你梗係諗住攞 A 啦，咁樣搏佢攞 A 啦，但係最可能都係得 B 嘅啫嘛。你諗住攞 C 嘅，你就隨 D 同 E 啦，咁樣一樣嘅啫喎，係咪？咁呢個係咪我哋其實亦都係面對一個問題咧？即係呢一個好明顯咧，喺內地嗰度嘅朋友咧，好多時咧喺呢方面已經諗得遠過我哋啦。咁最後咧有兩個嘅 quote， 咁咧呢兩個嘅人嘅講嘅嘢，兩個阿標講嘅嘢。咁第一個就係 Bill Gates咧，佢其實咧，或者係呢個未來嘅方向方面，大家可以從咩角度去諗？尤其是諗創新同埋科技方面有關嘅嘢。Bill Gates 咧，佢喺呢一個2007年嗰陣時，佢喺哈佛講嘅呢個 speech 咧，大家有機會可以上佢啲 link 睇下佢原文同埋佢嗰個 video 咧。呢個 video 係喺另一個場合講嘅。咁佢咧就提出3年前提出呢一個叫 creative capitalism 嘅嘢。其實簡單嚟講咧，就即係話揾錢唔好再揾啲有錢佬嘅錢，揾錢應該揾啲窮人嘅錢。但係其實唔係個講得咁難聽嘅，就係咩咧？佢話你要令到嗰啲窮或者嗰啲資源冇咁足夠嘅國家同地區嗰啲人，令到佢哋都係有能力嘅話呢，你會製造更加大嘅市場。所以你唔應該集中呢，就去揾嗰啲最有錢嘅人嘅錢，嗰度呢已經係
即係大家喺度爭㗎啦，同埋咧你唔會創造到新嘅市場嘅。其實你真係要做嘅咧，反而就係要諗點樣幫嗰啲有需要嘅人。你幫到嗰啲有需要嘅人嘅話咧，嗰度先至係你最容易、你最希望同埋你做到嗰啲嘢咧，係會對社會同埋對你自己係有意義嘅。咁呢一個佢又發財立品啦，係發咗達之後就咁樣做，咁佢真係將佢啲身家抌晒落去做呢啲嘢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 creative capitalism。另外一個咧就係克林頓。克林頓咧07年嗰陣時，亦都係喺哈佛嗰個畢業禮嗰度咧，佢就講咗呢段嘅説話。咁呢段説話，我覺得其實咧就好重要嘅。如果咧當日即係香港政府咧，即係呢個高鐵事件之前咧睇到呢句説話，佢就知道咩事㗎啦。就係話咧，普通嘅人喺今日咧，其實佢有更加大嘅能力把握喺佢手上邊，只要咧而呢啲能力咧係令到佢可以做到一啲 public good， 即係一啲對公眾有利嘅嘢。因為三件事係邊三件事啊？第一樣 rise of the NGO non-government organisation， 即係呢度好多啦嚇。因為 NGO 越嚟越重要。第二個趨勢就係因為 global media culture， 即係全球性嘅喺內容喺文化上邊嗰個媒體嘅力量。咁呢個媒體力量來自邊度呢？就係第三樣嘢，就係 the internet。好簡單，呢三樣嘢，佢話就係因為呢三樣嘢呢，令到本來好似冇乜即係資源嘅人，即係冇乜錢嘅人啦，簡單嚟講權嘅人啦，都可以呢，只要佢發揮佢嘅力量嘅話呢，佢可以改變世界。咁呢個佢就係對嗰啲哈佛畢業生講嘅，咁唔需要哈佛畢業生嘅嚇，所有嘅人呢，其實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句説話其實好重要嘅。咁亦都可以大家從呢一個角度去諗，我哋做嘅利用科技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咁所以呢，創新呢，其實就好似克林頓頭先講，就係 if they choose 不過好重要喎。頭先講嗰度有一個即係條件嘅喎，就係呢啲人佢要自己 all agree 喎。你知你原來把握咁多權力喺你手上邊，但係你唔用嘅呢，你喺度即係仲係佢可能有啲即係掛住揾份好工咁樣，就即係打份工咁樣嘅加人工咁樣嘅話呢，咁你係唔會做到呢樣嘢嘅喎。但係如果你認為你想咁做嘅話呢，你就做到啦。咁點樣可以改變呢個世界呢？但係我哋又有好多挑戰嘅，好多挑戰嘅。有時我哋驚怕，有陣時咧俾人話好激進。有陣時咧就係因為我哋嘅文化，我哋咧就話要穩穩陣陣啊，阿媽叫我點樣樣啊咁樣樣。咁有陣時咧係呢啲各方面嘅挑戰，令到我哋係裹足不前。咁但係實際上咧我哋真係點樣可以去改變世界咧？淨係用翻科技嚟講咧，我已經呢度列一紮例子，已經真係冇事唔會喺度同大家講噶啦。所以其實咧綠色嘅 IT。點樣去改變呢個世界呢？其他嘅好多嘅，頭先講到內容方面，點樣用各種新嘅方法去分享內容嚟去製造一啲新嘅機會呢？等等。咁我諗今日我可以有時間講嘅都係咁多啦。多謝 Charles。咁教曉我哋一樣嘢，要認創業呢，其實係某程度上係容易啲嘅，即係好似係容易啲嘅，因為你個個人呢。橫掂你都可能係宅男宅女好，你都係即係匿埋對住部電腦㗎啦。咁你要做啲嘢，唔係淨係話上去 hea 嘅，上去做啲認為係可能係即係人哋即係大人做工就話嗰啲叫做秘撈啊。但係你可能唔係啊，即係亦都可以用你公餘課餘嘅時間做一啲真係覺得有意義嘅出嚟試呢，其實係絕對係可以嘅。咁而且呢，就係、成本係咪平好多呢？成本好多時而家的確係平好多啦嚇。咁我諗但係最緊要其實都唔係呢啲咁嘅問題，因為嗱，如果成本好高嘅，你用嘅方法唔同。如果你係真係有個能力，即係講真成本高喎，除非你就係話你個商業計劃，你個 business plan 諗出嚟嘅話呢，你係諗住好似我哋 .com 嗰陣時啦，1蚊擺落去做研究。5蚊擺落去，唔係3蚊擺落去做人工，剩翻6蚊擺落去做 marketing 同埋搞 party 嘅，咁你就梗係成本好高啦。如果唔係你，除非你係真係你已經有一個概念，而嗰樣嘢係好高嘅技術成分嘅，咁你當然走嗰條嘅創業嘅道路係唔同㗎啦嚇。咁如果你揾唔到人肯投資你，即係你嗰個技術成分亦都未必真係可以 justify 得到啊！咁但係呢，如果你話即係好多時，尤其是而家我哋諗嘅好多人、好多朋友會諗嘅簡單一啲嘅創業嘅方法嘅，簡單到而家好似 iPhone 嗰度
擺個 app 落去個 App Store 嗰種嘅方法嚇。將來而家 iPhone App Store 即係14萬個好似個 application，遲啲又話24間國際嘅電信公司又整個第二個 App Store 出嚟同佢鬥啦等等。咁好多呢啲呢，其實你只係呢靠即係